大家好，今日又要介紹一套好嘅電影俾你哋睇。呢套電影咧叫做《神雕俠侶之問世間》。如果係老觀眾嘅，就應該知道我係個超級金庸迷嚟嘅，所以會盡量將所有金庸嘅作品嘅電影啊，特別都盡量睇晒佢嘅。咁今年就睇過總共3套，第一部嘅就係徐克嘅《射雕英雄傳之俠之大者》啦。第二部呢個黃霑做監製嘅《笑傲江湖》，跟住咧就係呢部第3部嘅《神雕俠侶之問世間》啦。咁3部之中，我覺得呢部係最好喎，最完整嘅。咁當然啦，我都話過拍金庸嘅小説做電影咧係好難嘅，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點講咧，一個 summary 嘅方式嘅電影嚟嘅啫。導演都比較嘗試盡量講晒，即係最緊要嘅劇情啦，例如個細個嗰陣楊過就跟呢個歐陽鋒學武功啦，跟住認識小龍女啦、古武啊等等，唔係一套超級好睇嘅作品，但係合格以上啦，夠娛樂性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好過睇嗰啲叫做快速趕電影啦，因為神雕俠侶太長啦，咁又唔想睇一套電視劇，咁睇啲咁嘅電影，我覺得都唔錯，幾有趣嘅。咁呢套電影咧就請咗好多啲老戲骨啦。咁有呢個羅嘉良飾演嘅郭靖啦，有呢個李子雄飾演嘅丘處機啦，仲有呢個火雲邪神嘅梁小龍飾演嘅西毒歐陽鋒啦，應該唔會覺得出奇啦。你喺嗰套功夫片就已經係用緊呢個絕招黑魔功噶啦，呢個梁小龍。咁先嚟講下裡面嘅角色造型啦。做楊過嘅個後生仔係新人嚟嘅，唔識嘅，但係都幾靚仔嘅。做小龍女嗰個都算靚女嚟嘅，但係仙氣爭啲，係好難揾到咁靚嘅靚女做小龍女噶啦。做李莫愁嗰個咧都係靚女嚟嘅，但係就覺得個整容味就多咗啲。跟住就梁小龍嘅做嗰個西毒歐陽鋒 OK 啦，佢本身都係咁好打，有啲武打功底嘅都唔錯嘅。但係最差勁咧就係呢個羅嘉良飾演嘅郭靖。因為佢老得有少少可憐啊，有啲駝背啊，即係好似好揼堆咁樣，就唔似一個好勁嘅英雄咁樣咯。咁李子雄做嘅丘處機就不過不失啦，因為李子雄都有做運動嘅，所以個人睇落咧都精神啲嘅。但係個造型好似都係化得佢太老啦。咁係咁要講個故事內容啦。咁呢套咧就由講楊過由細到大嘅，咁跟呢個歐陽鋒學武功，跟住再入全真教，後來就入去古武，就同呢個小龍女嘅姑姑咁練呢個玉女心經。咁唯一嘅改動咧就係金輪法王咧就提前出動，咁就加咗個劇情咧，就係講金輪法王咧就攻擊呢個活死人墓，為咗攞個唔知冰火庫嘅。咁呢個小龍女同楊過咧就合作將呢個金輪法王就打敗，咁故事就完啦。應該仲有第2集嘅，就睇佢幾時播啦。咁我都好期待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去睇睇呢套電影啦。我覺得係睇得過嘅，10分我會俾6分半左右啦。好，咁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嘅4部曲啊。好多謝晒，拜拜咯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咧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咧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